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rdan 哥哥。話說阿咸伯自從飛甩咗河馬之後咧，生活就比較低調啊。咁亦都好少喺一啲網台啊或者大眾媒體嗰度出現嘅。咁但係佢尋日咧突然之間就出現咗喺呢個 YouTube 頻道花生速遞入邊喎，仲帶住阿花生哥咧喺元朗嗰度行街街添。咁雖然呢個唔係一個正式嘅訪問啦，但係喺傾下閒偈嘅時候，唔多唔少咧都透露咗佢一啲近況啦。同埋過去佢喺元朗區咧留低過嘅一啲腳毛啦，同埋佢嘅生活點滴嘅。咁阿咸伯咧就不愧為呢一個元朗嘅老街坊啊，沿途都撞到熟人嘅喎，不停咁樣有人同佢打招呼喎，仲問候佢添。嗱，唔係講粗口鬧佢嗰隻，真係問候佢啊，身體健康啊咁樣嗰啲噶。咁阿伯咧仲好熟元朗嗰啲行情添啊！哇，連200蚊一個鐘嗰啲走地咧，咁樣佢都知嘅。咁啊，不愧為一個元朗地膽啊！咁到底阿伯講咗啲咩重點，同埋行街睇咗啲咩呢？跟住落嚟就慢慢同大家講解下啦。各位好，我係 Jordan， 以前係一個資深記者，曾經喺唔同嘅傳媒機構同埋崗位嗰度工作，依家係從事緊自媒體同埋 production 嘅。如果你都中意睇我嘅製作，又或者中意我睇事物嘅角度，各位不妨 subscribe 支持下。另外俾個 like 同埋留言講下你哋嘅睇法，都係非常之咁歡迎嘅。各位網友，如果你哋想睇翻阿伯完整嘅行街街同埋傾偈嘅片段呢，就可以去翻 YouTube 頻道花生速遞嗰度睇翻嘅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就會將阿伯講過一啲比較有趣嘅嘢啦，同埋佢行街入邊遇過一啲比較有趣嘅事情啦，嚟到 highlight 翻啦。咁首先阿伯就出現喺元朗一間嘅老牌扒房入邊啦，嗰間嘢叫安娜扒房。咁啊唔使講，個老闆娘咧就肯定係叫 Anna 啦。咁我就唔係好熟悉呢一個元朗區啦。咁唔知道原來元朗咧都有呢啲咁樣嘅老牌嘅鐵板扒房嘅，即係啲鐵板餐啊、豉油西餐嗰啲啦。即係一客鐵板餐跟飯意粉定薯菜，要紅湯定白湯咁樣嗰啲咧。Jordan 哥哥咧近年就比較少食呢啲咁嘅鐵板餐嘅。嗰塊鐵板淋咗啲汁水咧，雖然似啲斜嚟咁樣，咁啊幾惹味啦。咁但係我就唔係好中意啲扒用梳打粉咧醃到淋晒嘅，咁所以我就寧願食啲韌少少嘅扒咧，都唔係好想食啲梳打扒嘅。咁啊牛肉都係嘅。咁所以通常如果我去呢啲港式西餐廳咧，我就會食焗豬扒飯嘅。咁就同我嘅童年經歷有關嘅。Jordan 哥哥細個嘅時候咧，曾經覺得呢一個焗豬扒飯係世界上最好味嘅嘢嚟㗎。當然啦，隨住年齡增長，後尾仲做埋飲食記者添，個諗法就梗係有少少唔同啦。不過直到依家 Jordan 哥哥都仲係好中意食焗豬扒飯嘅，即係淨係焗豬扒飯咧，我都可以講幾集啊。唔好意思啊，離咗題，都係講翻阿伯先。咁阿伯咧就淨係叫咗蛋治啦，同埋奶茶啫。咁阿伯原來喺老人院食咗飯先出嚟嘅，咁所以咧就唔食太多嘢啦。咁但係阿伯原來喺老人院入邊咧就冇啖好食嘅。據講佢話要同呢個米奇老鼠爭食啦，即係佢入邊衞生麻麻地喎，就好多老鼠喎應該。同埋咧派飯係無定時嘅，咁啊派飯時早時遲，咁我哋後生仔就冇所謂啦。但係老人家個胃咧就唔係咁好啦，咁希望佢嗰間老人院嘅膳食時間正常翻啲啦，唔好又早又遲咁樣啦。咁另外阿伯亦都有提到佢手指嘅傷啦，咁基本上都埋咗口噶啦，不過仲要用個指套套住咁樣保護翻佢嘅。咁所以我哋成日見到佢嗰兩隻手指啊包到好似兩條臘腸卷咁樣咯。另外阿伯之前嘅訪問咧都有講過佢嘅啲手指骨係爆開咗，咁醫生就要幫佢開刀駁翻嘅。咁另外佢亦都講到啲骨之前試過發炎啦，咁醫生又幫佢開刀抽翻啲膿出嚟噶。哇，真係聽到都覺得痛啊！咁另外佢話啱啱都做完物理治療啦，但係啲手指都係伸唔直啦，又彎唔到啊，咁所以摸牌又摸唔到啦，洗牌又洗唔到啦，咁所以啊，連麻雀都冇得打。咁聽落去都有少少晚景淒涼嘅。我見有啲網友就留言同佢打下氣啦。可伯，我祝你身體健康啊！咁另外亦都有少部分嘅網友啦就話，佢自己申請嘅，唔使可憐佢嘅。
咁所以每個人都可以有自己唔同嘅意見嘅。咁無論如何，阿伯嗰兩隻手指嘅活動能力咧，都可能冇辦法永久完全復原㗎啦。咁好大機會咧會被界定為永久傷殘嘅。咁阿伯嘅傷會唔會影響咗呢個法庭嘅判決咧？咁啊，到時拭目以待啦。跟住阿伯食完蛋治就喺元朗嗰度行街街啦。跟住佢話咧，佢原來以前就住喺呢個元朗嘅怡豐花園嘅。咁啊，睇翻啲資料啦，呢個屋苑咧就有2座嘅，實用面積就由300幾尺到500幾尺啦。咁呢個屋苑雖然得2座，咁但係都有自己嘅泳池嘅喎。咁樓下就有好多食肆啊、酒吧咁樣。咁本來一家幾口就樂也融融嘅，住喺呢度都。咁唔知係咪阿老何太走咗之後啦，咁佢就賣咗層樓，就搬埋去同啲仔一齊住啦。咁攞住幾百萬咧，就身痕啦。咁啊，引咗隻河馬出嚟，唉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依家都仲生活得好地地，唔使住老人院啦，同埋唔使同啲米奇老鼠爭食。跟住行下就經過一間鋪頭仔啦，就叫雲來食盞。咁佢阿伯講，原來佢就以前喺呢一間鋪位嗰度咧就開個鋪嘅。咁佢喺度咦鵝啦，咁都唔係講得好清楚嘅。一時又話做熟食，一時又話做裝修咁樣。咁所以我估啦，就開頭唔知係咪做裝修嘅，因為呢個比較體力勞動噶嘛。咁後嚟年紀大啲咧，就轉咗做熟食啦。咁啊唔知係咪咁樣啦？咁我估係咁樣啦。咁啊 check 翻呢個 Google Map 啦。咁啊最早喺2009年咧，呢間食肆就已經喺度噶啦。咁所以估計阿伯咧就應該2009年之前啦，就已經退咗休，咁啊冇做嘢噶啦。咁行下咧，阿伯咧就撞到街坊喎。咁啊聽到有個師奶咧就同佢講：誒身體健康啦，咁啊問候佢啦。咁就唔係關心佢父母嗰種問候啊，就真係同佢講身體健康嗰種問候啊。跟住轉個彎喺啲車行定車房嗰度咧，又見到熟人喎，又同人寒暄幾句啦，打招呼咁樣喎。咁所以睇嚟呢條街咧就真係佢以前陀地嚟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又發現咗阿伯咧，原來同人打招呼嘅人咧，啲手勢咧就好搞笑啊！佢又好中意雙手抱拳咁樣同人打招呼喎，即係好似黃飛鴻咁樣咧。係石師傅你好，係啊，又或者好似啲小動物啊，譬如好似啲狗仔咁樣咧，即係你攞啲零食去引下佢，請啊咁樣嗰啲咧。咁阿伯咧就大概1964年嗰陣落到香港噶嘛。咁唔知係咪黃飛鴻嗰啲粵語殘片嗰啲睇得多咧？咁同埋阿伯咧以前係呢個牛哥飯鏟頭嚟噶嘛？唔知阿伯以前行走江湖咧，係咪就係興呢啲咁樣嘅手勢咧嚟同啲江湖朋友打交道啊？嘿，門生3000，你哋好。咁啊，門生3000，咁啊，原來得3000一個咯。跟住後尾又行咗去個廣場嗰度啦，又撞到另外一個街坊噶喎。嘿呀，黃太，最近好嘛？好耐冇見啦。咁阿伯就客短短行咗幾個字啦，咁啊已經撞到3個人咯喎。咁佢喺元朗嘅人物都幾廣喎。咁可惜後尾搬咗去屯門住啦，咁啊即刻瀨嘢啦。咁可能佢如果繼續住喺元朗啦，咁多人識得佢咧，咁啊冇事喎。咁啊搬咗個屯門嗰度，人生路不熟，咁啊整隻河馬咁樣出嚟咧，咁啊即刻瀨嘢啦。跟住行下咧，去到大馬路嗰度附近咧，跟住阿伯就話：呢度好多嗰啲嘅，200蚊一個鐘咋？阿伯啊，咁你咁熟家寶啊？咁攞住嗰500萬啊，玩到你打柴嗰日啊，都未玩完啊，真係。咁阿伯見到呢啲200蚊一個鐘嗰啲咧，就唔知有冇少少後悔啊？真係令人不勝唏噓啊！跟住行街行到尾聲啦，阿伯咧唔知點解無啦啦又提起呢一個阿 Tax 史平喎。咁一講起阿 Tax 史平咧，阿伯咧就爆噶啦。嗰個老鼠平啊，唔知佢同河馬點識嘅？咁啊勾二嫂啊，夠沙撲啊，未離婚就走去勾二嫂啊。咁啊沙撲呢一個詞彙咧，我都好耐冇聽過啦。咁但係睇得出阿伯咧，一講起阿 Tax 史平都仲係好鬼嬲嘅。咁啊，希望阿伯咧就唔好咁勞氣啦。咁啊，河馬本身都唔係貪阿伯靚仔啊，咁啊睇錢嘅啫嘛。人哋財商學院噶嘛。總之邊個有錢就黐埋喺邊個嗰度噶啦。好啦，今集嘅分享就到咁多啦。未訂閱嘅朋友幫手訂閱一下。另外睇完幫手俾個 like 啊。你哋對於阿鹹伯所講嘅說話有啲咩睇法呢？不妨留言分享一下。多謝晒各位收睇，
拜拜。